我哋今日又玩新遊戲啦。今日大家要打開你哋嘅耳仔，去聽一聽呢一個叫聲究竟係屬於邊一種動物呢？我哋會有15條，睇下你哋可以答中幾多條啦。我哋而家即刻 go go go！ 第一條，你有3秒時間。答案就係貓。貓點叫㗎？係啦，唔知你哋答唔答得中呢？呢條熱身題嚟㗎咋，之後嗰啲會仲難㗎。你準備好未呢？跟住落嚟呢個係乜嘢聲音呢？你有3秒時間。答案就係狗。你有冇答啱呢？如果答啱，你就有2分。第3條，呢題係咪有啲難呢？答案就係鱷魚。你有冇答啱啊？第4條，答案就係斑馬。你有冇答中呢？定係你答咗馬啊？如果你答馬嘅話，你都啱㗎，因為斑馬同馬嘅叫聲都係一樣嘅。到第5條啦，我哋一齊嚟聽下係咩聲音啦。答案就係大象。哎呀，我扮錯點，不如你哋都試下扮下大象嘅叫聲啦。第6條，答案就係蝙蝠啦。蝙蝠係點樣叫㗎？第7條，答案就係咩嚟㗎？中文呢？大聲啲。馬騮。馬騮點叫㗎？第8條，答案就係樹熊。樹熊係啦，樹熊點樣叫㗎？第9條，答案就係雞。點樣叫㗎？第10條，答案就係鴨仔。鴨仔係點㗎？終於嚟到第11條啦！你哋答啱咗幾多呢？
我哋要繼續堅持落去啊！嚟緊呢個聲音係邊一種動物呢？答案就係北極熊啦！你有冇答啱啊？第12條，答案就係獅子。第13條，答案就係烏鴉。第14條，答案就係豬。終於嚟到最後一條啦，大家要頂住啊！答案就係蛇，你有冇答啱呢？好嘢，終於完成晒所有嘅題目啦，俾啲掌聲自己先啦！唔知你哋答啱幾多條題目呢？有啲題目係真係好有挑戰性嘅，如果答唔啱唔緊要，遲啲返嚟再聽多次啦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